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啤啤。今日我會煲湯，鵪鶉響螺煲無花果淮山杞子。呢個湯有潤肺化痰、防氣管敏感，亦有滋陰補腎嘅功效，非常清甜滋潤，好好飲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呢度有2個乾嘅響螺，我喺紐約老字號嘅寶榮行網購嘅。呢條並唔係贊助片，雖然我都想純粹覺得佢哋嘅貨品真係有信心保證，所以想同大家分享下。最重要係可以網購，真係好方便。響螺沖洗過後，用水浸1晚，到第2日差唔多發大咗1倍，倒咗啲水唔要，放埋一邊先。鵪鶉呢度有3隻，雪藏嘅1劈有6隻，另外嗰3隻我攞咗嚟煲淮山排骨粥，有機會會拍片分享。鵪鶉見到有毛未清晒就清一清，用水沖洗下，用把鉸剪喺胸部嘅側面剪開，打開佢。有時會見到心同肺，兩邊嘅肺都搣走佢唔要，個心就可以一齊煲。逐隻清洗好之後，要去飛一飛水。凍水落鵪鶉，放2片薑，煮滾再滾佢1分鐘就得㗎喇。之後先拎起，用同一煲水放響螺，響螺都要出一出水，都係1分鐘就 OK。出完水嘅鵪鶉同埋響螺沖洗一下之後備用。其他嘅材料仲有淮山1/3碗左右，無花果乾2粒，蜜棗2粒，陳皮1個，海底椰1碗半左右，仲有杞子1湯匙。乾嘅材料先用水沖一沖，除咗杞子要分開洗，因為杞子最後先放入去煲。將所有材料除咗杞子都放入去個煲湯煲，再加入15碗水，滾起煲湯，撇走面頭啲浮泡物，大滾5分鐘。再轉細火煲1個鐘，1個鐘之後見到有油就撇走。呢個湯其實都好清，都冇咩油。我哋先夾起響螺，將佢切片。我鍾意切厚片啲，啖啖肉，煲好可以食返，好鮮甜，好正㗎。切好之後放返落湯入面，大火滾起煲湯，再冚蓋轉細火煲半個鐘。半個鐘之後放埋啲杞子落去，煲多10分鐘。最後加入適量嘅鹽嚟調味，咁呢個湯鵪鶉響螺無花果煲淮山杞子就煲好㗎喇。呢個湯好鮮甜，好好飲。有時煲多咗，我仲會用嚟做通粉、米粉甚至水餃嘅湯底添。希望你哋都會鍾意呢款湯水，可以嘅話請點個讚，分享食譜俾鍾意飲湯、煲湯嘅家人、朋友同姐姐們啦。歡迎免費訂閱啤啤廚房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